你好啊，我係 Jackie 啊，林小姐啊。而家嚟到錦繡花園咧，介紹你睇一個有門樓電閘嘅1050尺三型屋。三型屋咧就係前世後大花園嘅，咁啊2層高啦，冇天台啦，錦繡花園。咁入邊係間咗3個房噶，而呢個盤咧出邊咧係雙層路嚟嘅，而後邊嘅花園咧係比一般嘅1050尺咧深少少，同埋咧外圍咧係冇遮擋噶。咁呢個位置咧就遠少少嘅嚇，但係咧佢有個免費嘅穿梭巴士接駁到你呢個門前下車嘅嚇。而家一齊嚟睇下呢個盤啦。呢個單位外面咧，你已經睇到係一個電閘嘅。呢個電閘咧係俾車出入嘅。你隔離咧就做咗隻門，就係人出入嘅。呢度咧佢水錶、電錶、石油氣位咧錶都擺晒出嚟㗎啦。咁佢係1050尺嘅三型屋，前世花園嘅，2層高，冇天台嘅。本身佢個入口係喺正呢個位，佢就改咗而家喺車道呢度。呢邊就係飯廳廚房啦，飯廳廚房就歸埋一邊，就向住前世花園嗰邊嘅。另一邊就大廳啦，大廳呢邊有個洗手間㗎，樓梯第時多房都係喺入邊。錦繡花園咧就好方便嘅，有個商場、食肆、萬寧日本城、幼稚園、中學、小學，同埋有穿梭巴士，啲穿梭巴士都幾密嘅。後邊大花園1050尺，原本個花園係1172尺嘅。咁佢而家呢個盤咧個花園係比一般嘅深啲嘅。佢後邊咧就好開揚單邊嘅。呢個圍板鐵絲網外邊咧就唔係錦繡花園嘅位置噶啦。咁出邊咧係冇遮擋嘅濕地區嚟嘅，亦都冇簡約公屋嘅地盤，望唔到樓嘅，非常之遠景嘅。錦繡花園嘅管理費咧係唔包會所嘅。錦繡花園嘅會所係鄉村俱樂部嚟嘅，要俾會費同埋再俾月費嘅。佢車道呢度咧就做咗呢啲櫃，咁而泊車入嚟嘅話就泊到呢度，就去唔到後花園啦。樓梯直上咧就係睡房層嘅，呢度就有3個睡房，一個浴室。嗱，呢個單位好通透嘅，我覺得佢呢個睡房咧係用咗玻璃嘅間隔嘅，而佢走廊個扶手嘅矮牆咧，佢都改咗做玻璃。全屋咧就油到白雪雪嘅，就都幾光猛噶。而家呢個位置望出去咧就係外圍嘅位置嚟嘅。如果買嚟收租嘅話咧，收鎖匙之後就可以出租啦。呢個睡房咧就比剛才嗰個睡房大少少。咁望翻出去前邊嗰個街景，呢邊係泊車入嚟嗰邊嘅。雖然佢係望街同樓啦，但係咧佢雙程路咧啲樓一個距離咧都唔係好近嘅。呢個浴室咧原本唔係咁大嘅，係因為隔離嗰個房原裝係一個套廁，咁嗰個套廁咧就唔係好大，得幾十尺嘅啫。就拆咗之後咧就合併埋呢個浴室，就會覺得係大。呢個樓梯上去咧唔係天台嚟㗎，係角仔。呢個係最高嘅位置嚟嘅。所有錦繡花園係冇天台嘅。呢層嘅睡房咧就睇晒㗎啦，角仔咧都睇埋。角仔上邊係最高個位，冇天台嘅，上唔到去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個花園啦。1050尺嘅數量喺錦繡花園屬於第2大嘅，有1156間，全部都係半獨立屋嚟嘅。嗱，成間屋咧就介紹完㗎啦。呢條街咧就好少款旁嘅，出1間2間咧都會賣走嘅。而家呢一間咧就之前係有人住嘅，就難睇樓啲啦。咁個住客就搬走咗啦，咁佢可以入到屋睇咧就方便好多啦。一般嚟講係有1176尺花園，咁花園咧就已經相當大㗎啦。而呢一間咧就比一般嘅1050尺係深咗少少嘅。咁外面呢邊
出邊嘅位置咧係全開揚嘅，冇樓冇遮擋嘅。而喺前世花園外邊嘅雙程路咧，車都唔多嘅。商場係有一個免費接駁嘅穿梭巴士咧，可以送到嚟呢個門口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寧靜嘅、花園深嘅、開揚嘅，又冇遮擋、私隱度高嘅，你可以考慮下呢個盤㗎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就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好多謝你睇我嘅視頻啊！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 嘅頻道。多謝晒你，拜拜。